呢個被低估嘅巴爾幹半島度假勝地，每個小鎮都充滿住陽光同海岸線。除咗有地球上最後嘅仙境湖區，出海仲可以睇到魔幻發光藍洞。成日聽人講克羅地亞都要自駕遊先去到，今次就等我帶大家飛自駕8日玩轉4個最出名嘅城市。早晨啊，大家！咁呢條 vlog 咧就係我喺呢一個高速公路嗰度等巴士開始啊！我呢個 trip 咧係完全冇 plan 過咯，我淨係諗即係去邊幾個城市啦，跟住 book 酒店啦。我連城市之間嘅火車飛咧都係琴晚臨上機前已經記得要買咯，所以我完全唔知道呢度有啲咩景點啊、咩玩咁樣啦。我淨係知我會去呢個16湖區咯，即係其他嗰啲陽光與海灘咧全部未 plan 過。所以咧，即管睇下呢個 vlog 咧有啲咩事發生啦。16湖國家公園係東南歐歷史最悠久嘅國家公園，經過長年累月嘅侵蝕溶解，導致成個國家公園都係石灰岩地形，形成唔同高低落差嘅湖泊、洞穴同埋瀑布。今日咧就去呢一個16湖國家公園啦。咁因為我發覺其他地方去呢度嘅 day trip 咧，都好似有啲長咁樣啦。所以咧，我前一晚咧就喺呢度附近咧就住一間 guest house。之後我今日可以直接一起身就行15至20分鐘咧，就去到個 entrance 嗰度就可以開始行啦。我想講成個地方咧係得一間餐廳同埋一個 supermarket 咯。所以我呢幾日嘅食嘢啊，全部咧都要喺呢2間地方嗰度解決咗佢。我本身嚟之前咧係覺得個湖區勁複雜咯，即係佢有16個啦，即係有上湖有下湖咁樣啦。好彩就琴日 guest house 嗰個主人咧，就我一入去咧就已經話咗俾我聽到啲點樣行啦，即係喺邊個位入口啊，跟住行去邊度啊，跟住再搭船啊、搭巴士啊等等咁樣啦。而家見到雖然係冇乜人啦，同埋喺個森林裏邊啦，但係我係仲行緊去入口嘅啫，淨係。因為咧，我發覺呢個湖區實在太難啦，所以我決定咧喺片尾會同大家講下，到底呢度唔揸車嘅話咧，一啲交通啊、住宿啊，同埋可以點樣玩呢個湖區，就可以一日玩得晒成個湖區啦。冇鏡頭，冇鏡頭。Thank you so much。咁咧，所以而家第一步咧就係去呢一個搭巴士上去先啦。好啦，咁而家已經落咗巴士啦，成程車大概10分鐘左右啦。即係後邊呢一啲咧就我啱啱坐嘅巴士啊，佢好似嗰啲動物園嗰啲車咁樣咯。我今日行嘅呢個路線咧就係呢一個 H 路線，包咗搭車啦，跟住坐船啦，同埋行路咁樣，就兜晒上下湖區咁樣嘅。一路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就好似行緊香港啲郊野公園咁樣咯。而家咧就行一條咁樣嘅後邊呢條路，就係一個濕地公園嘅橋咁樣，或者可能按春天嚟啦，全個國家公園最特別嘅係佢每個湖或者啲花草樹木都有唔同嘅藍色同埋綠色。咁而家咧大概行咗1個鐘頭嘅上湖區啦，差唔多去到尾聲啊，即係翻去啱啱搭巴士入口嗰個位嗰度啦。後邊呢度就有一個超級大瀑布，係咪睇落唔係好大啊？行近啲先。呢個超級大瀑布，佢係好近咯，近過我喺冰島見到嗰啲咯。完咗呢個位之後咧，就可以再落去下邊比較大啲嘅湖嗰度咯。而家就已經嚟到呢個 P2 嘅碼頭嗰度啦，就準備搭船去 P3 嗰度，即係就落去下湖區嗰度噶啦已經。好彩咧，咁我嚟到等咗唔係好耐咧，就已經有船可以過到去3號碼頭啦。咁咧，大家要記得你買嗰張飛要 keep 好啦，因為佢係已經包晒所有巴士啊、船啊所有嘅飛㗎啦。因為呢個國家公園咧，其實係你唔買飛都 suppose 入到嚟嘅，不過咧就建議大家買飛啦。佢而家咧終於都開船啦，應該等咗成10分鐘啦都有。我覺得真係好肚餓啊！我去到即刻食嘢一定。去食下。咁我咧就嗌咗一個蘋果批啦，同埋一杯熱朱古力。因為咧佢呢度嗰啲 local sandwich 咧望到冇話好吸引啦，因為呢個蘋果批實在太凍啦，跟住同埋咧佢都冇話好有甜味啦。我就諗啦，咁其實啲牛角包咧咁樣點到朱古力度啊，咁應該蘋果批都係可以咁點落去，所以就而家試下。啊，點完出嚟就係咁嘅樣。食完嘢就要加快腳步出發啦！我哋喺下湖區嘅呢個位咧，就係主要去睇一個 Big Waterfall 啊！
應該就係最多人打卡最靚嘅嗰個位嗰度啦。喺呢個郊遊徑上面睇呢個大瀑布咧，係冇想象中咁宏偉啊！佢就係有個 spot 俾你影相啦，然之後就完啦，就係咁啦。不過都靚嘅，即係都建議大家嚟嘅係呢一個16湖國家公園。咁而家已經完咗呢一個行山啦。咁因為咧，我就唔想喺我 guest house 附近嗰間 pizza 鋪食啦，所以咧我就喺呢度求其附近揾咗間餐廳啦，亦都係唯一一間餐廳啦。就唔知點解呢間餐廳係零人咯，而家6點鐘咯，我就嗌咗一個烤雞同埋 daily soup 啦。跟住佢而家應該係一個特價時段咁嘅嘢啦，3個6毫半。其實成個湖區最好嘅位係唔會有過多人為建築，冇因為太多旅客而破壞咗個環境。所有路牌、指示牌都係由原有嘅木頭砌成，資訊清晰得嚟，亦都唔會好難行。一個人去都安全，唔驚蕩失路。所以我推薦大家嚟啦，當然就。Split 係克羅地亞南部嘅城市，係亞得里亞海沿岸嘅中心位置，所以係克羅地亞一個重要嘅商業港口。而附近就有比較多發展嘅邊緣島仔，嚟到嘅旅客通常會 join 跳島一日遊，參觀唔同當地特色嘅島。早晨啊，大家！咁今日咧見到我呢身度假裝束咧，就知我準備係出海啦。大家見啦，後邊呢架咧就係我哋準備出海嘅船啦。而家咧就等齊人，跟住咧集齊咗人之後咧就可以上船出海啦。而家就已經嚟到第一個島啦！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啲漁村咯，即係啱啱咧係見得到佢上面紅色嗰啲屋仔啦，就喺呢個海邊度咁樣，真係勁靚喎呢度！我覺得同埋呢度咧都有啲似希臘嗰啲外島，即係全部啲海島都係咁嘅樣咧，即係一個漁港咁樣啦。之後咧就有啲白色嘅屋仔喺隔離，不過咧呢一度特別嘅咧就係佢係紅色頂咁樣咯，所以我勁中意呢一啲島咯。我發現呢個島咧係勁多貓貓，佢每一張凳下邊咧都有啲貓喺度遮緊太陽咯，俾大家睇下。其實咧呢個島咧，除咗海邊嘅一啲 cafe 之外咧，佢都冇乜其他可以行㗎，所以咧就兜個圈之後，而家咧就準備上返船，再去另一個島啦。離開科米扎島喺去南洞之前，都會途經幾個海蝕洞，都係駛架船入去兜2個圈就出返嚟。之後咧，而家就要轉另一架細啲嘅船咧入去嗰個 Blue Cave 嗰度咯，因為啱啱太大嗰個船咧就入唔到去。而家咧就停咗喺一個咁嘅島上面。一個就係我哋準備要入去嘅嗰個位。OK。而家咧，我哋就要話踎低，跟住先至入到後面嘅一個窿嗰度。OK。入到嚟好似去咗另一個世界咁，啲水因為陽光喺白色海床反射翻上嚟，變到好似洞穴入邊嘅水都識發光咁，非常夢幻同清澈，絕對要一世人親身入去睇一次。船家講解話，南洞本身係由海浪拍打而成，係成為旅遊景點之後先建造人工入口，俾一艘艘細船入嚟。但當然大家掛住影相同四周圍望，就冇乜聽佢講嘢。而家呢個島都係乜都冇啊，所以咧我呢1個鐘頭都應該會喺度曬太陽，係咁。咁
咁而家咧想嚟到最後一個島啦。咁喺度咧，我哋會 stay 2個半鐘頭啦。我今日嗌嘅呢一個係海鮮嘅意粉啦。佢呢個有青頭啦、蝦啦，同埋蜆啊。之後望落啲 pasta 咧都似係手工意粉嚟。好啦，咁咧呢個 Harvey Island 咧就係克羅地亞其中一個最熱門嘅旅遊島咁樣啦。不過咧，大家而家可以見到係唔係算好多人咯？個船家個導遊咧就話咧，如果係旺季嚟嘅時候咧，係可以逼滿晒所有人嘅，即係成條 Main Street 都。好彩而家係淡季嚟，我最後咧都係買咗個椰子味嘅 gelato。我覺得呢度就係平價版嘅希臘咯，即係希臘就有藍白色嘅小屋啦，呢度咧就係白色同埋紅色嘅小屋咯。跟住仲要，其實我覺得呢啲咁嘅外島咧，同 Santorini 啊、Mykonos 啊係一模一樣咯。跟住仲要呢度係平好多。早上啊，大家！而家嚟到克羅地亞嘅第3個城市 Dubrovnik。等陣先，我而家要追巴士啊！ Dubrovnik 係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遺產，入面充滿住巴洛克式教堂同好多超過1世紀嘅歷史地標。到而家雖然成為咗旅遊景點，仍然有好多當地人喺入邊居住。咁嚟呢度嘅大家咧，可以買張叫做 Dubrovnik Pass 嘅東西啦。個 pass 咧就已經包咗入邊嘅博物館啊、入場票啊，同埋一啲巴士咯，咁樣就會抵啲咯。好啦，而家咧全世界都喺呢個位落車。應該就係呢個位啦。而家就係行啲樓梯上去個城堡嗰度。哇！呢度啲水勁清。我想講成個克羅地亞嘅海灘嘅水咧，都係超級清澈、超級乾淨咯，係冇任何垃圾㗎。如果夏天嚟嘅話咧，係應該充滿晒人呢度，跟住好多人都有游緊水嘅會。啱啱咧上 Google 睇完話嗰個城堡咧係冇乜嘢行嘅，跟住仲要15歐入場費咯，所以而家都係去翻個古城嗰度行就算啦。本身入去呢個城牆咧係唔使錢嘅，但係咧如果你想上去上面個圍城嗰度行咧，就要俾錢啦。呢度咧就好似迷宮咁樣咯，所以而家首要嘅任務咧就係揾一個位上去上面城牆嗰個位度。Thank you。佢應該係每個入口都會有啲咁嘅人守住咯，咁你就一定要買飛先可以上到嚟咯。即係圍住呢一個 Old Town 咁樣兜一個圈嘅圍牆。咁啱啱咧我就喺度見到有人講解緊啦，所以我就聽咗一陣。呢度咧原來係因為佢已經變得太過旅遊區啦，所以咧就都幾影響呢度嘅民居咯。因為全部變晒一啲紀念品店啊，同埋啲 supermarket 咧都係貴好多咯。變到呢度啲居民咧，如果要買嘢嘅話，就唔可以喺 Main Street 嘅位置嗰度買咯，就要去一啲遠啲嘅 supermarket 先買得到咯。咁咧，我而家就已經行完呢一個圍城啦，就介紹下而家呢一個 lunch 啊，就嗌咗呢一個焗千層麵啊，佢就有4款芝士喺入邊嘅，大家睇下。上嚟嘅時候咧，佢係用一個石嘅容器裝住啦，跟住係啲芝士仲喺度 blow blow 咁樣咯。而家就準備去呢個搭纜車上去上面嗰度睇日落，之後我就買咗個藍莓 cheesecake 味嘅 gelato。而家嘅時間係6:3， 7點半就日落，所以我而家就準備上去呢一個纜車嗰度。當咧你見過 Tromsø 嘅纜車之後咧，其實你就會覺得呢個世界冇一個纜車係靚過嗰個嘅。雖然呢個已經係好靚啦，但係我覺得 Tromsø 嗰個都係靚啲嘅。之後咧，而家上到嚟呢一個觀景台嘅位置，上到嚟淨係得一個觀景台同一間打卡餐廳，可以望翻落去啱啱行過嘅古城同成個城市。咁我哋啱啱咧就喺度呢度咁樣圍咗城牆咁樣兜咗一個圈啦。如果夏天嚟，仲可以玩空中單車。個人認為，如果知道冇日落睇，風景真係比較一般，可以唔使上嚟都得。咁我哋聽日咧就會出發去最後嘅城市實丹，然之後咧就睇呢一個最靚嘅亞德里海日落。我哋聽日再講，拜拜。
實丹有豐富嘅歷史建築，比起先前去嘅3個城市一樣被海岸線包圍，但就比較少遊客，絕對俾到你喺地中海度假嘅感覺。咁咧，而家就已經嚟到呢個城市最出名嘅一個位啦，就係海邊嘅一個叫做海風琴嘅地方。大家聽唔聽到咧？而家背景呢啲音樂啊，睇下。係啦，咁佢全部咧都係由地下有啲管道啦，跟住再加埋啲海浪拍埋嚟咧，形成嘅一啲聲音嚟嘅。係啊，佢係即係連個海都玩音樂玩得叻過。呢個位咧，亦都係我哋今日會睇日落嘅位啦。而家見到咧，四周圍已經坐滿晒人喺呢個位等緊個日落咯。因為呢個小鎮咧真係冇乜嘢做啦，所以其實輕輕鬆鬆咁樣行下、超下，然之後喺個海邊度坐下，咁已經好舒服咁樣過咗一日㗎啦已經。咁而家咧就已經睇完呢個日落啦。今日咧到最後都係冇日落睇嘅。想講咧，克羅地亞呢個地方咧，其實除咗16湖國家公園之外咧，好多地方都係冇乜景點嘅，所以就嚟到就唔使特登趕行程啦。四周圍喺海邊行下咧就已經好足夠啦。同埋我始終都係淡季嚟啦，即係有好多活動，例如獨木舟出海睇日落啊，或者激流啊，都玩唔到俾大家睇嘅。如果大家夏天嚟到咧，係有大把水上活動等緊大家玩嘅。另外就係可能呢個 trip 咧，我有好多嘢都係冇計劃過啦。我冇諗到4月咧係仲係好凍冇得落水嘅，然後買機票嘅時候啦，冇諗過我想玩咁多個 city 嘅代價咧，就要搭8個鐘頭嘅巴士啦。但係我覺得旅行點都要有啲遺憾先至，即係叫咗一個旅行，同埋即係我有藉口可以再翻嚟啊嘛。所以我覺得每個階段發生嘅嘢咧，總有佢嘅意義喺度嘅，即係冇話啱定錯，亦都唔使因為去唔到啲咩地方啊，睇唔到個靚嘅日落啊，或者玩唔到啲咩而覺得唔開心咯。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純粹記錄嘅 vlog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如果想一日飛自駕輕鬆玩晒全個國家公園，可以跟我3日2夜嘅行程。Day 1坐2個半鐘長途巴士去國家公園，1號、2號入口都有巴士站可以落車，民宿就要揾啲巴士站步行距離行到去嘅，因為入邊唔會再有其他公共交通工具。Day 2起身行去園區入口就可以開始行，路線方面可以因應自己體力同想睇嘅風景揀。我2號入口行要睇晒上下湖區，就要行 H 路線。如果1號入口想一樣睇晒就可以行 C 路線。最後 Day 3就可以坐翻巴士去下一個小鎮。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個 trip 嘅詳細使費，歡迎去我 Instagram 睇埋呢條 reels。Bye。